我都係支持你呢個嘅修訂嘅，特別係你呢個消防安全條例咧，都聽咗我哋唔少嘅意見，特別係喺嗰個水箱用呢個接駁街喉嗰個方式咧，係做一個替代，係令到好多舊樓咧係免除嗰個即係裝水箱嗰個困難嘅。咁呢個第一。第二樣嘢咧就係我都睇到咧，好多同事都問啊，即係你哋嗰個人手咧係夠唔夠？特別係我哋睇到你嘅文件講緊話有35萬張嗰個消防安全指示，當中有60%都未遵辦同埋跟進。咁如果收咗例之後咧，你哋有冇即係諗住話加啲嘅人手俾消防處嘅同事，等佢哋可以幫手落實相關嘅法例，同埋做一啲審批圖則嘅工作？我相信呢個係我哋今天咧好多議員提出嚟嘅一個共識嚟嘅。咁希望你去跟進一下。第二個呢，就係我都聽到同事們講呢，就係今次嗰個新增，如果唔遵從嘅話呢，可能係有個罰則喺度20%。咁但係大家都認為呢，喺呢方面可能都要比較人性化去處理一啲。因為我哋見到呢，其實你要成立業主立案法團呢，一強制佢哋做嘅話呢，其實係好多各式各樣嘅問題都出現嘅。譬如話，我舉一個例子啊，我喺大埔有一個舊樓，佢都係好多嘅老友記咧，佢想做呢個法團，因為咧佢收到你哋嗰個消防安全指示，佢要做。咁但係唯獨是咧，就佢爭樓下地鋪嗰個業主咧，佢嗰個認可，咁咪地下嗰個係佔大份。點解佢唔簽咧？就係因為個業主死咗，然之後佢嘅後人咧，佢又唔去辦呢個繼承。咁所以咧棘咗喺度啦，咁佢又冇人可以幫佢簽，又冇即係你又唔可以自己救嗰啲其他嗰啲小業主夾埋一齊去做啊咁，所以變咗咧，如果因為咁樣嘅情況，佢又要俾你哋罰嗰20%咧，其實對於嗰啲長者嚟講咧，確實都係比較艱難一啲。咁所以我就希望你哋喺嗰個處罰方面咧，其實真係人性化，同埋每個 case 認真去研究過之後咧，先至再做一個處理。咁呢個就係我提嘅一個建議俾你哋嘅嚇。咁咧就係目前為止咧，我哋係就住呢個新嘅條例咧，我哋都係用現有嘅資源咧，就係去處理嘅嚇。咁但係當然啦，我哋都會適時檢討啦。如果發覺即係資源上面有需要嘅話咧，亦都係即係如果有需要嘅，咪去增加資源咯咁。咁第二樣咧就係罰則嗰度咧，我都想重新講一次咧，我哋係人性化嘅。我哋明白，譬如有啲係老弱啊、傷殘啊，或者啲其他原因咧，係我哋覺得咧係要罰佢錢咧，就未必係合理嘅嚇。我哋必然咧會人性化處理，即係我相信我哋呢屆政府咧都係以人為本啦。我哋嘅目標第一就唔係要罰佢錢啊嘛，第二亦都唔係話要透過呢20%咧嚟收翻啲行政費啊嘛。而呢個咧我哋係防止或者避免一啲人咧係濫用呢啲嘅公帑嚟去做事咁樣，所以如果我哋發覺嗰啲人就並非咁嘅原因，而我哋發覺有合理原因咧，係認為係即係都係有個應該商榷嘅情況咧，我估計我哋都係會考慮係豁免嘅嚇。多謝主席。